為咧最後6強咧，你係3位女仔其中之一啦。你覺得你自己嘅表現喺佢哋嘅3位係排第幾咧？其實就唔可以講排第幾嘅，但係我都已經盡咗自己最大嘅努力啦。之前冇隻高踭鞋嘅，咁就翻屋企練，係啦。到而家雖然都唔係行得好好，但希望大家多多原諒。俾啲掌聲啊嘛！我覺得你哋每一位都行得好好，尤其是咧要着住一對咁高嘅高踭鞋，因為呢個地咧同平時可能你練習嘅地都唔同咧，因為地氈咧變咗可能有啲啜咁樣㗎。嗱，我又想問下你啦，你覺得你心目中咧3位 model 啦，即係你哋入圍嘅最後6強，邊位表現你都好欣賞嘅？一定要講其中一位，除咗自己之外。我會揀 Karen， 係啦，因為佢除咗今日表演，其實我係睇唔到大家嘅表演嘅，因為我都要錄衫啦。咁其實佢平時上 training 咧，佢都俾咗好多意見我，真係好啱用，我覺得好實用。好，唔該晒 Amy 先。Jagan， 我想問下咧，你覺得你同其他嘅參賽者比有咩過人之處咧？係咪就係你嗰條44寸嘅長腿咧？梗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自己優勝之處就係我自己嘅 self-confidence。咁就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其實每次喺 on stage 嗰個performance 我都好 enjoy。咁我都好開心嘅，每次都，所以我自己又好有信心咁喺個 stage 嗰度展現自己俾大家睇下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欣賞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中意咁樣咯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嗱，但係頭先我同阿評判 Vanessa 傾偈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嗱，如果太過 over 嘅話咧，有可能會令到人哋有一個未必咁好嘅感覺。你驚唔驚會做咗呢一點咧？因為你頭先咧，你睇你嘅反應啦，同埋你台上面都對自己好有自信啦。又或者你覺得今日有乜嘢係你做得最好嘅咧？係啦。咁其實我已經用咗我自己嘅力量啦，我 power 用晒。咁我其實已經覺得好開心㗎啦。咁就至於話做唔足嘅地方，其實我已經覺得冇㗎啦。我覺得自己用咗自己嘅最大嘅能力去展現自己俾大家睇，我覺得已經好開心、好滿足㗎啦。OK 㗎啦。好，有自信都係成功嘅一部分嚟嘅。唔該晒 Dragon，thank you。係 Karen 頭先咧 Yami 咧出到嚟嘅時候就話咧喺3位即係入最後6強嘅成員當中咧，女仔嚟講佢係覺得你嘅表現好好嘅，自己有咩感覺咧？其實佢好誇獎我啦，咁但係其實每一次 training 每一個人都好努力嘅，真係好認真咁樣上堂，所以其實每一個人都付出咗自己最大嘅能力咯，我都覺得每個表現都好好。咁今次嘅比賽咧，你自己覺得最大嘅得着係乜嘢咧？其實今次最大嘅得着就係除咗識咗一班真係好好嘅朋友啦，就即係同埋透過 training 呢啲堂咧，都令我自己更加了解模特兒入邊嘅工作。即係其實唔係淨係得個樣咯，真係要學好多唔同嘅內在美、外在美都要有咯。咁即係頭先Vanessa講嘅一個氣質，你又覺得都要擁有啦，係 ？OK， 唔該晒 Karen，thank you。係 Eric， 你有好多男 fans 支持你喎，你係咪今日俾咗50蚊佢哋入場㗎？唔係我啲朋友嚟。OK， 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今次啦喺呢一個比賽裏邊咧，你自己覺得最難忘嘅係乜嘢咧？我諗自己覺得最難忘嘅會係去諗嗰個頭先嗰個 performance 啦。咁因為我哋由零開始，咁冇任何嘅 topic 去咁樣創作一樣嘢咯。咁最後尾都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點解你咁想成為一個職業嘅模特兒咧？將呢一個模特兒係成為自己嘅職業咧？首先我自己我嘅目標咧，我希望我嘅人生事業咧可以以 performance 嚟作為嘅。咁我覺得 model 係一個 performance 啦，咁而亦都可能會帶到我好多機會係唔同類型嘅 performance 嘅。咁我希望可以喺呢一度咁試練一下自己先咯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啲成績出嚟 ，at least 可以證明俾屋企人睇。咁雖然呢條路唔係平坦嘅，但係我嘅方向冇錯。唔該晒 Eric，thank you。係 Vicky 你好，嗱其實咧做 model 咧可能真係有好多方面嘅嘗試啦，有陣時要好酷，有陣時要好型啊，或者好多唔同類型嘅。其實你自己咧，如果第時做咗一個專業模特兒之後咧，你最想就係做邊類型嘅 job 同埋點解咧？我自己比較想行 catwalk 啦，因為我高度就唔係話真係好高嘅，即係一個職業嘅 model 咁其實至少都要有175啦，女仔嚟講，咁
啲天橋嚟。係啦，同埋行嗱，如果行天橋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會見到天橋上面咧，可能有好多意想不到嘅事發生啊，例如件衫突然間爆開咗啊，又或者係突然間咧隻鞋扭親啊跌低。如果遇到呢啲嘅事情嘅時候咧，你自己有冇諗過會點樣去處置咧？會以翻一個專業嘅態度去行翻完成呢一個show 咯。咁當你遇到嘅時候，睇下你可唔可以咁冷靜啦。OK， 唔該晒 Milky，thank you。係阿 Ray 你好，嗱頭先咧就係最後一位 model 咧出嚟傾偈啦。我想知道其實而家後台嘅情況係點咧？你哋已經行晒 catwalk 啦，大家已經攬住開始喊啦，定係好輕鬆啊？終於行完咁樣啦？其實後台嘅情況都幾混亂。點解啊？因為好多衫擺晒地下，哇！大家因為都好緊張，所以就係咯，都好緊張。我知，我聽得出。OK， 嗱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？嗱，你自己嘅骨架嗱，如果我咧真係一個模特兒公司，我應該點樣 sell 你出去俾個客？你覺得你自己 carry 到一啲邊類型嘅衫係最好咁樣咧？其實我覺得我自己我形象比較健康啦，sporty 啦，同埋其實我覺得可以 carry 到啲sport 嘅 product， 一啲健康嘅產品。即係六嚿腹肌嗰啲有冇㗎？你可唔可以 show 嚟睇下？會有人污喎，你唔係唔 show 啊？大家頭先可能泳裝還是係咪冇？你冇着泳衣咩？係。我都好期待呢個泳裝你自己期待，OK， 即係你而家唔 show 㗎啦，算啦，收翻埋，下次第時佢咧即係行天橋嘅時候咧，各位 fans 就記得就係睇下啦。嗱，不過如果今日落選嘅話，你會唔會繼續希望即係參與 model 嘅工作咁樣咧？其實嚟到呢度我已經好開心啦，最緊要大家欣賞我嘅 performance 啦，同埋記得我啦。OK， 記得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Ray。OK。